迎大家翻到嚟烈火工作室 Blaze Studio 嘅極光神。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新系列嘅第一集，就係、呢、個Blaze Land 咩 HK 咩生存伺服器。咁其實咧呢個咧簡單啲嚟講咧，我都唔知點同大家講。總之就係PHCL 嘅化身。咁咧就嗱，咁佢呢度一入到嚟咧，佢呢啲係本身佢有嘅獎備嚟，見到即係獎勵啦，叫新手工具啦，點乜乜。咁呢就另外呢啲就自己掘嘅。咁嘢食呢本身有咁多噶啦，咁呢啲就我自己掘啦咁啊。咁呢度有個叫做乜嘢？咁呢啲咧我哋未有得設置 home 住嘅，一開始就要簽到咗先啦。咁就要簽到大概幾多次？35次。咁即係我哋而家就我都唔知自己有幾多次。咁就總言之又等一陣就應該得㗎啦。咁我哋而家就正式世界係有啲咩睇下先？請簽到35次先可以進入。咁呢度咧就係、PVP 保護會、調怪物唔會、新怪物唔會、資源世界呢個咧呢個咩嚟㗎？呢個冇寫係咩嚟？咁我哋就入去呢一度先。咁就係呢個就資源世界。咁我哋去行遠啲就去搞一個資源先，幾親添。咁就我見到我而家呢個 server IP 係擺下邊嘅，咁就大家有興趣就可以玩下啦。咁不過我個人覺得咧，其實咁拉下啲人哋啲箱睇開唔開到先。開唔正常應該都開唔到㗎啦。咁如果咁樣都俾我開到嘅話，咁佢都幾廢下。咁但係呢個 server 就係我啲同學叫我玩嘅啫，咁就係大概咁，即係咁其實我遲啲可能會加入翻佢哋嗰個即係村莊定唔知叫乜嘢咁啊。佢哋不過我要成為一正式玩家先首先，咁就所以咧就首要條件都要成為一正式玩家先嘅。咁呢啲我哋行遠少少啦，即係呢個估到應該都應該唔會咁快有嘢啦。咁我哋主要係去 mining 一下，同埋同埋呢個 CD 機我度係扣得都幾鬼快下，不過佢嘢食咁多都應該夠你食，唔知直到2086㗎啦我諗。咁就不過呢個 server 幾好人啦，相比以前 PHC 喺度。不過就不過即係我對呢個 server 嘅即係滿意程度，我覺得就唔係話太高嘅，因為始終大家明白我玩 PHCL 已經玩好耐，所以其實我對於呢一類 RPG 嘅嗰啲 server 咧就唔係話太有興趣，不過就冇乜所謂啦。咁啊都係冇乜所謂其實就咁但係我哋要劈翻多啲嘅木先啦，我哋而家就要去。咁我哋連樹都冇一棵係咪路啊呢度？真的嗎？不過前面有間屋嘅啲箱去拉先啊！冇啊，數住晒玻璃又冇得拉嘅咁啊。不過呢個箱就係跌都唔算話好 delay 嘅，咁就不過就係咯，都唔係好 delay。咁呢邊就我上次掘礦嗰度啦，咁我哋嚟翻呢一度先，我諗就有啲中介石喺度嘅，坐呢度啊。呢度就上一次我同個 friend 掘嗰度咁啊。OK。咁其實玩呢隻就唔係真係玩咗好耐，玩大概2個鐘到嘅啫，因為我唔係話成日登入啦。不過呢間屋啲嘢就唔知拉唔拉得嘅。應該咧就係唔拉得嘅，不過門呢啲甩嚟都冇用嘅，所以唔鬼甩落去。話唔甩你都唔好棘住我大佬。呢個開到喎，不過咁啱咪喺佢呢間屋度劈下木先。費事揾樹啊，咁我直接劈佢間屋就算啦。咁所以大家要記住 set home 啦，唔關我事㗎。我冇 hack 㗎，其實係佢自己唔 save 㗎。希望大家唔好話我咩好衰啊嗰啲咧，即係我根本我其實係我都冇心，只不過係你冇 save 啫嘛。如果你有 save 我都出嚟唔着㗎，係咪先？係咯，咁就算啦，留翻個餘地俾人，唔好踩得咁盡。咁就拉埋啲火包去咁就算啦。呢啲留翻俾你啦。佢呢度咁樣，呢度都俾人整爛晒。咁我哋而家就去掘礦啦。不過上次嗰個掘礦嘅地方就應該係，呢個上次有勁多樹㗎，其實但係而家都已經冇埋晒。真係黐線。喂，跌咗落去添。咁唔緊要嘅，我哋記得點樣上翻嚟就得㗎啦。不過唔緊要，呢個 server 係其實可以直掘都得嘅。呢度應該就唔係人手起嘅，呢個 server 係有中介嗰啲乜物嗰啲全部都有。呢啲我哋都需要，不過我哋係喎。喺我哋開始之前，我哋應該整翻個 crafting table 先啦。咁我哋話説都要合翻件鑽石胸甲先。咁件鐵胸甲就拜拜啦，掉一掉佢先。不過鐵裝係人都有㗎啦，所以就咁翻返嚟啊！頭先就有啲事情就發生咗，咁唔緊要啦，係咁
而家就整好咗把鐵劍啦，咁我哋就簽一簽到先。而家我哋簽到點得一個就吹到，咁啊真係，唉。咁我諗我哋而家我哋掘到自己Diamond Armor 先啦，係嘛？咁啊，其實我哋都要盡快起間屋㗎啦，但係就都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就掘一掘嘢先。因為你都冇乜位啊，可能個背包嗰度，不過我哋就合咗把弓先啦。咁啊，弓係點合咧？就都唔係好記得，好似係咁合，啊唔係，即係弓啊咁合 ，OK。咁個箭咧，話晒你係冇箭嘅，不過唔緊要。我哋可以揾下啲其他位。咁我哋石稿都就唔使，因為我哋鐵稿都好似好多個。咁啊，用到最後剩翻最後嗰個先，真係勁啦，係啦。咁啊，其實我哋掘翻落去啦，因為其實就需要嘅其實就係 diamond 嘅鐵咧，就都可以話係需要嘅，因為遲啲如果係 rich 即係想 rich 啲嘅話，其實就用呢個叫做咩？用鐵磚嚟起屋都唔錯嘅。不過咧就我諗冇咁嘅可能性。咁或者金其實都 OK， 不過而家就揾緊下落去嘅路咧，呢度其實都幾大個廢棄礦洞下嘅。咁我諗我都唔識上翻去啦，算罷啦。我哋求位期啦，呢個下邊係咪熔岩啊？我好就唔係。咁我哋繼續落去啦。煤其實就煤都需要喎，其實因為我哋就你見到我哋啲煤都冇乜幾多啦。我熔岩啊，嚇親咯真係。呢頭先咧，我係點諗咧？我先諗住咁樣啦，我先諗住呢個沙發都應該唔會有熔岩啦，咁我諗住直掘得啦咁樣啦。跟住我諗下都係唔好啦咁樣。我心入邊喺度咁諗啦，但我冇講出嚟啊，梗係。跟住我一掘落嚟，哇！真係有熔岩喎，真係吹到。真係永遠世事就係咁啊，冇得解。偏偏你諗住冇嗰陣就有，偏偏你諗住有嗰陣就冇，出去唔上。咁咧，我哋遲啲又可以用嚟玩魔啊、嘟啊、唔知乜乜啊嗰啲之類啦，咁就仲有冇簽到啊？咁啊，熔岩就一定可以用 Lex 嚟搭嘅，所以我哋又有揾。咁我哋而家煤有14粒，其實就應該OK 晒啦。咁就哇好危險啊！有啲咁多咁危險嘅，其實就咁啊 IP 會擺下邊㗎啦。咁啊啲片會加快咧，其實就唔知，因為大家知啲 server 其實第一集就哇點解又喺呢度㗎？即係第一集就比較悶啦，所以冇計啦。咁之後其實我應該頭2集都應該可能掛礦或者唔知點樣先嘅，係咯。即係始終起手都難啲咁就。我唔想掘呢石落去 inventory 度煩，呢石超煩嘅。OK，咁我哋繼續掘落去啦。同埋呢個 server 都算係順，我覺得都算係唔跌咧，同埋唔算話好叻嘅，都有20幾 FPS 咯，算高㗎啦已經。咁21，大概21度，就而家一路咁掘落去啦。不過正常越掘得低咧就越高 FPS 嘅，因為佢嗰個即係各樣嗰啲方面，即係各樣嗰啲咧就應該係會少啲，即係撈唔到地面嗰啲咧佢就應該會快啲。係啦，咁就我哋繼續掘落去啦。咁我呢個在線咧就得17個人都就正常嘅，因為呢個 server 就係極低知名度嘅，所以咧純粹係我班嗰啲人就攞嚟我嚟玩嘅啫。咁就係咯。咁啊遲啲可能都會做唔同嘅嘢啊之類啦。係啊，呢度都俾人開採過，真係吹到。其實我諗下邊度係未俾人開採過咧？真心呢度上一層依人喺呢度魚骨 mining 咗啦已經，有啲礦物剩翻啦，咁一定唔會整翻鑽石嘅，我知道。哇吹到啊！呢個即刻有熔岩嘅，黐線！呢啲全部熔岩嚟㗎下邊，低能㗎。即係呢個下邊嗰啲全部熔岩嘅，吹到呢度全部熔岩嘅。頭先上面又冇，下邊又有咁奇怪嘅，咁騎呢嘅咩？咁我哋封翻呢度作一個啟示先啦，第時啲人就喺度刮就刮。有鐵都 OK 嘅，咪吸咗先，驚有熔岩。咁其實都係有啲閃退可以話係，但係就個閃退問題咧就比起PHCL 咧就已經好好多㗎啦，可以話係。OK， 咁就掘一掘呢度，咁嗰啲鐵我哋遲下先燒啦，唔好理啦。或者又有鐵嘅咩？咁多鐵嘅咩？咁鑽石就應該唔會有㗎，你暫時應該就雖然咧話難得有鐵透喎，大數真係。偷，順便拉埋個熔嚟燒嘢先，唔錯。起碼1物2用幾好。咁啊紅石攞嚟洗經嘅啫，主要係。咁啊都唔錯，幾多經下手咧已經。OK， 呢度有啲暗嘅叉，又有紅石。好似可以賣出去定係唔知點嘅。我睇翻呢度其實係紅石有冇得賣？冇 ，sell hand， 即係手拿出物品輸入指令 sell hand 就可以賣出啦。你會獲得3000點應確認後自動取走。泥土15蚊粒，真係唔係太清楚啦。哇1.9，而家呢個箱係1.9啊，真唔記得咗講添。哇好多魚金馬鈴，哇把鎬都爆鬼埋添。我就2把，暫時整石鎬住。話唔定我哋之後覺得 diamond 可以整 diamond 鎬咧，所以我覺得
唔應該咁快下定論住嘅。我呢度可以閃電加速，唔錯。記得呢度就擺埋呢啲入去燒，咁啊呢就擺多半入去燒啦。不過啲火包就嚟冇啦都，呢啲油成日咁多響聲嘅啫，算吧。係求其啦，咁我哋就繼續去啦。即係需要啲 diamond，咁我哋咁斜掘啦，咁啊睇下有冇 diamond啦。不過我記得喺之前係睇過嗰個 diamond 嗰個預約機率都OK 低嘅，所以咧我陣都覺得成2個鐘先掘到嗰幾粒啫，所以咧就係難搞啲嘅。我唔想整嗰個 CPI 咁大。OK 得啦，整翻好啦，咁就繼續掘落去先喎。唔係我哋掘咩落去啫？11層嚟嘅啦喎，玩嘢，我仔玩嘢。OK 咁夠啦，我哋呢一層就夠啦。其實我先係想為咗避開嗰啲咩石嗰啲先，就咁係咁啊。管理就係咩 Lancer 啊，我睇時間啫，咁啊翻嚟啦。咁就咁我暫時都未有咩收穫，就係鐵咯，暫時嚟講，同埋一大堆，金都唔錯。今日唯一嘅用途可以話係唯一嘅用途就係金蘋果咯。咁但係就都 OK 啦，金蘋果8粒我會整到1粒。哇！呢個有熔岩嘅，黐線啊！哇！呢度有個熔岩池喎，原來好細啊，但係細得可憐啊，根本就又唔係喎，都嗰邊仲有喎。咁啊，呢個11層，始終你要明白呢啲即係咁鬼死低嘅層數咧，其實就我哋冇得幾鬼深嘅熔岩池，撳咗勁多下佢先冇熔岩，真係黐線。喂，熔岩咩熔岩？唔好啊！呢度佢流唔到出嚟啫。咁就我哋封翻好呢個位先，封唔實咯，根本就係得封咗。呢度嚿鐵其實我想揦埋佢，哇！真係好深啊！我個岩池，救命！呢個掘耳仲有嘅，黐線啊！係咁，我哋封咗佢先。呢度其實係有粒鐵嘅，但係我哋就鐵。呢度好鬼多熔岩喎，我哋炸到先啦。呢個 CPI 成日都係咁。我諗我整翻好啦，咁我諗我哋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先啦。如果大家中意片，就希望大家俾個 like。咦，可以望到呢個礦洞喎，睇下先啊！嗰邊嗰個應該我哋可以過去探索一下。咁啊，下一集翻嚟再見，好啦，拜拜。